巴富街嗰度咧個歷史咧，或者大家都知，以前咧我哋叫做亂葬崗咁咧就爛地一塊。讀呢個1950幾年嘅時候咯，54、56啦，踢波嘅時候咧，踢下咧就踢到啲棺材釘啊，啲木碎嘅。我哋知道係嗰啲棺材木、啲爛木嗰啲棺材釘嘅，真㗎唔呃你㗎。不過未試過踢到骨頭出嚟。我嗰度算地氈，算啦，地氈再嗰個踩到好似地氈咯，踩到街嗰隻。我冇踢過。直頭大行街嗰隻，樂富嗰隻。我哋兩個咪7年都係地氈地咯。我哋讀在學冇經歷過。我哋係畢業之後先鋪上一代嘅。OK，咁係咪如之前嘅嗰個即係頭先有啲師兄都話一攤落去一定成唔會落地㗎，除非落雨啊。如果唔係，正常係唔會落地嘅，因為一落地就灼傷㗎。係咪點解會灼傷嘅？因為係你諗下，你喺一間酒樓嘅地板度，即係個地氈就係嗰隻地啊嘛。咁你幻想你着條短褲喺嗰度上就本身係咪曬到好熱？即係好熱，係啊，好彈，個波會怪西嘅，你動真係會彈翻下。咁係好趕嘢，好趕嘢。同埋你踢完咧，我好記得，踢完係我諗連衫上面都有啲一條條好碎嗰啲草碎啦，係啊，成身都係。喺度㗎啦，我自己剝住啫嘛。嗱，你第一次咧就喺學校嘅時候咧，李嘉誠送嘅就AstroTurf 1981 10月開幕啦。第一次AstroTurf咧叫第二代嘅草皮，係就好一塊地氈嚟啫。但係美國度度都用嘅。重鋪嗰次咧就冇錢學校，就揾 Jockey Club 馬會$for $，就即刻開咗個 NASA Foundation、OBA 幫手，即刻組織 PTA 幫手，就籌錢，目的係主要係做呢個球場嘅啫，就已經用第三代Third Generation 3G， 係入邊有膠粒嘅，鋪咗咁就開心啦。咁當時咧，大家學校都諗啦，睇個樣咧就10年到以上咧就要考慮再鋪㗎咯喎。咁點好咧咁？咁唔能夠成日一有要錢嘅時候就要鋪就要錢㗎啦嘛。不如將我哋 foundation 嗰啲錢咧，以後咧每一個年咧就留40萬做 sinking fund，準備10年之後咧就鋪啊咁樣。咁呢個實行咗㗎啦。好啦，真係喎，鋪到呢個第三代15年到咧，第13年發覺又要鋪啦。呢個係2009嘅時候啦，2007嘅時候想要鋪啦。咁 Brother Steve 嗰陣時係 Brother Steve 咧就揾我，佢話：Mr. Ba，我哋個草地要鋪喎，你對呢啲嘢有啲經驗喎，因為當時香港得政府鋪嘅啫，冇乜人鋪嘅，咁我咪嚟幫手咯。咁我咧就同 Brother 講咧，第三代有啲膠粒咧唔係咁好，我話我試下揾一啲冇膠粒得唔得？咁我卒之咧俾我揾到第四代。第四代咧，即係而家用緊都係第四代啊，就冇膠粒嘅。啲膠粒一定有好多啲 micro 嘅 plastic 噶嘛，吸晒落去身體唔好啦。雖然佢話冇事啫，但係我哋都覺得唔係咧咁好安排啊。同埋啲喇沙仔話俾我聽，哇！打完波翻去3日對鞋都洗唔乾淨嘅，啲衫都要洗2次嘅，啲頭髮洗幾次嘅。咁我話唔好，卒之用咗第四。好啦，咁呢個咧就2008就鋪起啦，2009就開幕啦。呢個係全香港第一次用第四代嘅，政府都未用嘅。我哋膽薄膽㗎咋，但係好成功，夾咗12年啦。學校又講啦話，喂，我哋第四代呢個草地起手又要諗咯喎，咁啊捉我啦，因為我上次起過啦嘛。嗱，咁今次咧就大陣仗啦！亦都好多謝2個 Over President， 阿 Mark Huang 同埋阿 Charles Chan， 佢2位咧俾好多意見。Charles 咧同阿 Mark 咧亦都走去睇下全香港啲草地，
佢哋好用功啊，翻完工就去睇㗎啦。咁唯有 research 就揾到8間公司喺香港有代理嘅呢啲草嘅公司嚟晒。我哋係2022年11月開始 form 呢個 committee 去 sourcing 呢啲 material， 捉晒佢嚟介紹晒俾我哋。我哋做一個好深入嘅研究，卒之咧就揀到呢一隻。呢一隻咧係最新嘅第4代草皮，冇第5代㗎啦。Performance 咧係啱我哋要求嘅，我哋要求1年365度都用得，落雨又打得。出邊有條大 channel drain away啲 water， 隔離嗰度有條大 running track。我哋啲夾口點夾咧就可以做到。點解咧？因為每隻草皮咧都有佢嘅做法嘅。咁我哋所以今次咧我都好滿意咧，呢個足球場咧係好過上一次嘅，可以咁講。咁我上禮拜都有試過呢個場，咁我覺得呢個場嗰個草嗰個厚度咧好舒服，即係跑落去都似真草嗰隻咁。咁當然個波嘅碌動啊，點樣去點彈啊，都要啲時間適應啦。因為同之前嗰啲就比較去啲嘅咁樣，會再彈性啲。咁其實個場嘅落去都幾舒服，即係跑嗰陣時，尤其是如果因為我自己又練波練好多放緊草嗰啲，咁踢得多咧，膝頭哥都可能有少少痛。咁呢個場咧，我就跑落去感覺上都幾舒服嘅，即係對個關節啊、膝頭哥嘅負荷會低少少咯。咁所以我都幾中意呢個場。同埋以我經驗，出邊啲房通常真係冇呢個場啲草嚟得咁密嘅，通常都會係疏啲，但係中間好多黑色膠粒。呢個就真係好似濃密嘅頭髮咁樣，係完全睇唔到每支草中間嗰條罅，睇唔到個底嘅。係啊，呢個就係個分別，所以多咗草，咁所以踩落去個腳感係腍啲嘅真係。嗱，呢一隻草皮講下邊有一層咧，我哋叫 underlay， 亦都佢叫 shock pad。你踩落去嘅時候咧，唔會整傷個膝頭哥嘅。咁呢隻 shock pad 咧係跟呢隻草皮咧係一齊嘅。第二隻又唔同咯喎，所以我哋揀嘅時候咧，其中一個難題咧就揀邊一隻。即係我哋揀到呢一隻叫 Euro Turf， 係法國出嘅。嗱，呢隻草地咧，而家你睇到咧好靚，係法國運嚟嘅。啲草地我哋係1月尾嘅時候訂㗎啦，已經訂咗。咁咧就要去到6月中下旬先至運到嚟。運到嚟之後咧，佢咧就即刻有個大車 container clear 個關啦，喺喇沙利度嗰個大吊車將嗰啲一箱箱草地成個 container 咁大嘅吊晒落嚟，就擺喺我哋而家嗰個龍門後邊掟 shot put 嗰度嗰個原位咧，就擺晒喺嗰度。嗱，咁就有個竅門嘅喎，因為鋪嗰啲膠粒咧，嗰啲膠板咧。就咁卡住嘅，就唔能夠擺多過7日暴曬嘅，因為 UV 嘅問題。咁我哋所以個即係組合嘅時間咧，開工時間要睇天氣咧，就知個 forecast 點，就唔使隔日，但係要睇天嘅啫。就啱時間，我哋呢7日唔會落雨啦，咁啊鋪。咁個時間咧就好緊就嘅，因為我哋係得暑假呢個期間做到嘅啫。其餘上學要用啊嘛，咁所以我哋揀嘅草地咧就做得到呢樣嘢，同埋咧2個星期就可以鋪起㗎啦。如果好天嘅話，咁我哋今次好僥倖，我哋啲祈禱做得好好啊，卒之喺8月31號做起咗啦。係腍啲嘅，係啊，相對就算呢個上一代啱啱鋪嘅時候，我哋都踢過，即係15、6年前，啱啱鋪我哋都係踢過，即係我哋都係踢場。好似呢次個波彈落去係似真係今次所見嘅，因為嗰陣時個係地氈地轉出嚟嘅，彈嗰下係彈得好高，即係而家係再一度接近真草土地，係同一個問題。我哋出呢個合約嘅時候咧，
除咗揀到我哋心儀嗰隻草地咧，就一定要佢咧就俾一個鋪草地嘅專家同我哋鋪，唔能夠揾阿甲乙丙丁嚟鋪，因為呢啲嘢係好高技術性嘅。咁試過咧，做咗之後咧，我哋睇到有部分咧有少少趌起嘅，冇可能㗎。咁啊點解咧咁？問佢點解？睇翻啲記錄，原來咧佢黐得太多膠水，佢就即係佢打風嘅時候翹起啊！我哋要久不久疊少少膠水喺度㗎，但佢唔好煎你佢鋪得太多。嗱咁啊太多嘅時候啊，落完雨咧，啲熱水咧就滲咗落去㗎，因為呢個草地係透水㗎嘛，下邊呢家都透水㗎嘛 ，asphalt concrete 十壁又係透水㗎嘛，一路透落去㗎嘛，落完水啲水積咗喺度，就唔似咁快㗎。跟住暴曬咧，嗰啲水啊變咗水氣啊，即係好似天面，我哋做建築咧，天面嗰啲瀝青一樣啊，會北氣啊。如果太犀利就，咁一部分吉起我哋話死啦，咁啊驚咯喎！睇下咩事，睇翻啲記錄，嗱嗰度黐得膠水多得滯咧，佢唔俾佢透得夠，即刻咧就起翻出嚟，開翻嗰啲膠水位，就即刻冇事啦。嗱咁呢啲咁嘅經驗啊〜呢啲咁嘅實際運作咧，係要做落去嘅時候先至知嘅。而做落去知點解咧？點解要咁講咧？因為每個球場有每個球場特性嘅，有啲球場咧就唔滲水嘅，有另外一種鋪法。我哋滲水嘅就有一個鋪法，但係我哋球場邊同埋呢個側邊又有 running track，又有一個做法。故此每次做一次咧，都要因應個場地先至揀到啱嘅草地。唔能夠話我哋用呢隻，你用呢隻啦咁，唔得嘅。第二咧，我哋咧亦都要話，我哋合約咧需要你個草地嗰啲班點樣啱唔啱規矩，做咗之後嗰個尺寸係咪足球要求嗰個 FIFA， 有人讀 FIFA 啦，個要求。咁佢真係咧就喺法國 send 一個專家 independent 嘅 survey 專家，係證明我哋而家足球咧係啱世界足球協會嘅格局，嗰啲尺寸、嗰啲 line marking 去水夠唔夠，個龍門直唔直，啱唔啱 size？啱我哋嚟呢個球場啊，佢飛過嚟㗎。今次咁啊，又會發出證書俾我哋，話符合 FIFA International 嘅 standard。因為 Brother Thomas 咧就話，我哋要呢個足球場係最好嘅。最新嗰個草地同最好嘅草地，香港買到就得㗎啦咁樣。咁我哋做咗啦。咁我哋因為聽到咁嘅話咧，我哋個 contract 都要求依個 supplier 喺法國咧打信過嚟㗎，我直接同佢傾偈㗎，就話我哋應該點樣保養咧咁。佢個 recommendation 咧就話一定要買架車，係有啲機專係為人造草皮咧係做呢樣嘢嘅，清潔同打氣啲草。因為啲草咧，如果你一打到用得耐咧，佢會塌嘅。一塌咗咧，嗰個高度唔啱咧，又嗰個踢波咧又唔係好啱嘅。嗰啲班沙啊，嗰啲又唔啱嘅。嗰啲成日要打翻直佢嘅，即係好似梳頭咁啫嘛。咁故此咧，我哋而家要求咧就係一個月最少行一次。咁我哋而家同學校諗下 make sure 呢樣嘢要做。因為我哋發覺咧，以前我哋冇用呢個機器嚟到擦嗰啲地咧，就用咗12年咧就彎啦。跟住咧，我哋用咗之後咧，就15年啊用到，咁佢就可以延長個草地嘅壽命啊。佢哋 guarantee 咧 material 咧係7年啫，但係咧我就撳佢，我話你 material 我哋唔理你啊，但我哋一定要10年以上，我哋用得到10年之內有咩唔妥良我整。咁我哋要求10年嘅，咁佢即勉強都肯俾10年我哋。當然，如果個材料係佢哋原因佢先賠啫，我哋整爛就唔賠噶啦。咁但係我 expect 咧，大約15年就要換噶啦。咁希望咧，如果用個甲醛酸行得好咧，即係清潔好啲，用得好啲咧，就15到18年啦都可以用得。咁下一次咧，可能係咧2040噶啦。係嘛？2040嚟嘅啦都。嗱咁仲有一樣咧，除咗呢個整個草地之外，用個機咧，就要大家小心用呢個草地。
因為啲尖嘢咧唔好得爛啲草地，爛咗佢可以同你補嘅，但係你都唔好似補衫補褲咁補，唔好成日咁啦。咁就唔好用尖嘢，唔好行硬嘅，有鞋碼嘅皮鞋入去，唔好用高踭行落去。最好咧用一啲即係膠鞋，我哋叫 Plimsoll 啦，以前叫膠鞋，膠粒就得。就算波鞋唔好用鐵釘，唔好走 running track 嗰啲鐵釘，用膠粒嘅鐵釘，用膠粒嘅波鞋就冇事嘅。佢亦都俾咗成套嘅 maintenance 嘅 requirement， 用乜嘢波鞋，點樣幾時洗一次，有晒喺度嘅。咁呢樣嘢希望學校咧係可以實唔到咧，咁啊我哋襟用啲咯。No, I would like to just express my gratitude again to Mr. Pao Su-hong for the resurfacing of the field this time. They did a marvellous job within the time limit, so that the field was pretty well available for the opening of school. So I would also like to point out that where we resurfaced the field in the past, we had fundraising drives. You know, we asked particularly some sponsor. The first sponsor was the Jockey Club, and then another old boy was a sponsor in a secondary. But this time the school has been saving the money, in order to have the money available. So we need to thank everybody who has contributed to that, through Tong Fai, through the 90th anniversary fundraising in various ways to pay for this and so on. So I'm very happy with that. 不過講明咗學幸福啦，學生樓咁靚嘅草地，你喺街望到，可能久不久經過喇沙利道咧，都見到有啲外邊嘅人咧，哇望住個草地，見到學生打波，咁幾開心。好多謝，因為當時 foundation 用呢個咁嘅sinking fund嘅方法，可以湊夠錢15年用一次。但係今次咧，我哋特別多謝咧，係90週年籌款委員會當時嘅發起咧籌款咧，就捐咗好多錢，就可以幫到成個草地係 foundation 俾晒錢㗎啦。好多，所以咧就 Old Boy 好緊要。如果冇 Old Boy 咧嚟揾到咁多錢咧，就冇呢啲咁嘅活動俾我哋嚟緊嘅喇沙 Boys。